食咗10幾年魚先生，真係未食過佢哋300幾蚊呢個價位，仲要係高德置地喎，係呢個可以俯瞰成個 CBD 嘅高德置地魚先生喎，仲要5晚市都通用啊！生蠔、三文魚、金槍魚、阿根廷紅蝦、金豬鵝肝等各類刺身都係任食，除咗平時頂配嗰幾個限定菜同埋海膽，所有嘢都係無限自助點單，真係幾間高端日料放題裏邊係我呢幾年見過至低嘅價錢。如果仲有人未嚟過高德置地魚先生嘅，一定要趁呢個價入手啦！佢哋除咗各類刺身都係特別新鮮好食，而且唔會有任何壓單，你點幾多上幾多之外，仲有中日西式等各式料理啊，都係omakase級別嘅，每份都係你落咗單之後現做，鐵板嘅鵝肝、和牛、爆汁嘅乳鴿，好多料嘅佛跳牆，仲有烤榴蓮同埋板前級別嘅手握手卷同埋壽司。你睇下呢啲燒料真係整得好專業噶，就係你出面食幾十蚊份嗰啲，花一餐可能食唔飽嘅omakase價錢，居然可以喺魚先生實現無限暢食。我覺得今次佢哋真係抵到冇朋友啊，同埋最近係海膽貴，馬糞海膽嚟噶，好似雪糕咁鮮甜。海膽任食嗰一檔都係400零蚊，就係以前係要500-600蚊噶。嗱，優惠就放晒喺左下角噶啦，服務菜品再匹配翻價格真係抵啊！今年有任何生日聚會紀念日嘅團定先，畢竟呢個價唔係時時有。喂，好似唔記得點關注喎。